我叻啫！今日終於都整好拍片嘅程式，我哋唔使咁急啦。咁就咧，要繼續教大家點樣玩生存記。先到上次嗰度，上次就講到呢一度，面臨逆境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要點做咧？首先，我哋一定要揾啲材料嘅。咁就唯有掘泥啦，因為而家冇乜材料。仲要就嚟死添，就唔用毛杖好難玩㗎。好啦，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各位撳錯咗啲掣。好啦，我哋繼續。好啦，我哋間屋就雖然流咗啲，哎呀，令自己跌傷咗添。搞掂。搞掂。我哋就好流嘅個氣膠。咁而家就要快啲整煤啦。死蜘蛛！屋企出邊，仲想爬你個屋企？搞掂，有2條蜘蛛絲。搞掂。你要掘木啊，跟住就要揾煤，整蠟燭，一定要有石。要石整爐，用石整木煤，跟住再用煤同木條整火把出嚟。好啦，我哋繼續。用羊整牆啊，床啊要整。好啦，又係差唔多天黑啦，我哋要快啲返屋企。隻豬擒咗入嚟，一定要掘到木先可以返屋企啊！掘完石一定要。蜘蛛唔緊要啦，有出嚟就見到富人包，我咁黑仔嘅。哇！好多怪啊！真係唔好意思，得罪咗你大佬，求下你唔好放過我啦！求下你放過我啦，大佬，得罪咗你啲咩？冇啊，間屋啊，富力爆啊！真係接受唔到。
好意思各位，我哋教翻和平先。呢個掣嘅意思即係話搞難度，頭先我哋去到最難，所以超難玩，我哋一定要教翻和平。跟住呢啲掣大家都知噶啦，應該都識用噶啦。可能錯或者未必識嘅，咁呢啲可以咁樣睇到自己個樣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呢，應該就好安全噶啦。好啦，而家係時候掘石啦。冇石嘅，啲泥啫。有兩嚿石啦，夠啦。上返去啦。因為我周圍完全冇喪屍嘅，因為我搞咗和平啦。好啦，我哋張台都俾佢炸爛埋添，真係慘上加慘。我哋間屋竟然俾佢炸到咁，唉！因為我張台仲喺度，我執返。見到啦，要咁多石，所以我哋一定要繼續掘。因為而家和平嘅原因，所以我哋唔使驚出去掘。錯者記住，如果唔夠啲喪屍犀利，就唯有用我呢一招。有啦，石啊！一嚿、兩嚿、三嚿、四嚿、五嚿，得咗，上返去，返我哋嘅 home。好啦，就用台整個爐，再喺呢度，我哋嘅地爐，即係我哋嘅屋企。用咩燃燒？快啲，都快我哋，俾埋你，我都冇用噶啦，我可以收返。好啦，跟住就可以慢慢燒多啲煤啦。至少可以燒8嚿，不過我太少木啦，所以唔好意思。好啦，見到我哋有火就開始有光。
上返去啦。跟住，死唔夠木，哇，冇啊！啲木已經冇晒，我唔緊要，忘記有都有木嘅。只要咁樣就夠嘢，封咗佢就可以。好啦，上去，大家一定要記住，屋企外表其實係唔重要嘅，最緊要保護到自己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呢啲又要夠木添，又攞嚟夠咯，係咁噶啦。不過要記住唔好拆得太犀利，因為屋始終都好重要。得咗，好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就擺燈。睇返盞燈咁樣。呢個就係我哋間屋嘅入口啦。我哋間屋嘅入口呢，盞燈嘅。蠟燭就唔可以太嘥，因為好重要嘅，係好難先可以整到嘅。因為有時呢，唔一定要咁樣燒就好嘥嘅，要掘就係最好嘅。所以呢，我哋唔可以濫用佢哋嘅。好啦，花枝我嚟做求生之用。咁好啦，我哋要填返啲窿窿，以免有喪屍入嚟。好啦，我哋屋企都搞得七七八八，用埋佢啦，千祈唔好學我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要繼續出去掘木啦，因為今集應該都拍咗好耐噶啦，所以呢，我哋下集再繼續教大家跟住落嚟應該點做啦。今集有啲亂，咁就唔好太耐和平啦。咁啊，起碼搞翻少少啦。咁好啦，今集時間都到呢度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